好開心咧，帶住黃婷婷首部嘅長篇作品係咪我嚟到我嘅屋企，可以同大家香港觀眾見面。咁咧係啦，大家舉機影啊各樣嘢就係非常之好嘅，非常之錫我哋，因為我哋實在係好需要靠大家嘅口耳相傳。如果你哋喜歡呢一個作品咧，希望你哋而家拍緊嘅 footage 都可以 po 上網，跟住結合你哋嘅諗法啦，我哋都會一齊睇啦。並且係希望係問過呢一部電影可以有更加多人知道，因為確實係唔容易嘅，即係大家睇到應該都會想聽下大家有冇啲咩諗法，有冇話或者有冇啲咩問題想問我哋啦。因為呢一個作品都係一個平凡之中不平凡嘅作品。Hello， 大家好，我係演員蕭子萌。我廣東話講得不好，講國語 ，sorry， 我好緊張。謝謝大家來看《幸運閣》，然後這是我第一次來香港宣傳自己有參與的電影，非常開心。然後希望大家會喜歡這部電影，謝謝你們來，謝謝。多謝，謝謝。其實成班主創咧有80%咧都係澳門嘅電影 crew 咯。咁你知道電影澳門嘅電影界咧，其實或者係票房啊，或者係觀眾都唔係好多。其實我哋未係真係有澳門電影史嘅。咁所以而家呢一套戲算係我第一套嘅戲啦，同埋新晉導演，我哋想拍翻一啲我哋其實日常生活當中真係體驗過嘅嗰份愛，而且可能亦都係有好多人個心入面有嘅牽掛。我哋希望透過呢套電影可以帶翻俾佢哋一種感覺，就係原來你哋係被需要嘅，原來我哋都係曾經好希望有一段好珍貴嘅時光同屋企人一齊，就好似今日嘅天氣咁啊！其實你哋入嚟同埋頭先見到大家嘅笑容，我自己都 feel 到，雖然我唔係香港人啦，但係我都 feel 到好似係一個親人嘅聚會咁樣，都係家人，都係家人。所以好多謝你哋嚟支持，謝謝。大家家人可能都經歷過 touch wood， 即係會有所理解，就係一定都試過可能會唔好咁樣幻想啊！如果呢一日嚟臨係點？咁在澳呢個年紀又好，或者唔好嗰年紀都好，即使幻想好多次嘅嘢，佢真實發生嘅時候係冇可能冇感受嘅。翻去屋企離開咗啦，咁澳呢亦都拍咗佢第一個作品啦，雖然未面世，當時喺戲入邊係關於嫲嫲嘅，跟住佢拍緊嘅中途亦都得知咗嫲嫲離開嘅呢個訊息。我記得嗰陣時我演嘅時候，我望住個天空，我覺得成個天空都充滿住嫲嫲。咁搭車翻去就又係嗰樣嘢，即係好多情緒好濃郁，但係去到嗰一刻，其實你係好平靜咁樣去面對呢種好似失去所好似咧失去日常嘅日常，有少少我唔知放我啊，即係因為大家嘅解讀都好唔同嘅，可以即使譬如導演係呢個作品嘅創作，佢點樣去 read 呢件事同我點樣去 read 呢件事，或者觀眾點樣 read 都係唔一定同，但係對我嚟講就係、佢喺度，佢唔喺度嘅喺度。想問點解會揾到子墨去做呢個角色？另外就係想問下子墨第一次喺香港同澳門拍戲有咩感受？首先我有一個條件嘅，我要揾一個靚仔。咁咧澳門咧其實就相對難少少，我會得罪好多澳門嘅男仔咧。咁但係我都上天安排咗嘅，因為其實爺爺呢個角色係我嘅人生當中係一直缺席嘅。我唔知道佢個樣係點樣，我喺我阿嫲嘅口中講過，好似一個傳奇人物。其實真係見過一次，就係阿嫲中風嗰陣時咯。佢就即係喺瞓緊，佢以為我瞓緊覺陪嘢啦。咁然之後佢就講咗阿爺個名，咁就睇到一張佢嘅相。咁因為阿爺好早就走咗嘅，咁佢30歲左右。咁所以就係好靚仔嘅，我就係有一個咁嘅印象。同埋子墨咧好得意，當時佢手提電話咧後面咧
其實係有一張阿爺嘅相喺度。咁我就覺得哇，點解會咁樣嘅？我要揾一個爺爺，但係原來同佢最 close 嘅嗰個人都係佢嘅爺爺咯。那時候跟婷婷導演在聊這個故事的時候，然後剛好他看到我的手機上面後面是我爺爺的照片，就是手機的那個，對。然後其實我就跟婷婷導演說，我跟爺爺的故事其實就像他跟奶奶的故事一樣，很像，對。然後我們感情也很好，所以我看完這個劇本很有感動，對。然後聊得很好，後來他就決定我演，謝謝。我覺得人一生照顧同被照顧係必經嘅。咁喺幸運國入邊，我覺得睇到嘅一樣嘢就係有愛包住呢一件事，同埋互相係愛，其實係好容易被理解到。特別係嫲嫲同奧利係咁 close 嘅一對關係，細個係嫲嫲照顧奧利，奧利喺大個照顧翻嫲嫲係一件，我都話應該，即係呢一個係好啱情理嘅一件事咯。咁但係入邊當然係會有唔容易，就好似嫲嫲細個嘅時候照顧奧利都有佢嘅好唔容易之處一樣。係啊，真係有好多細節都係發生過。頭先啲手皮或者係同嫲嫲瞓啦，我以前試過係同阿嫲瞓一個晏晝咧，即係晏覺咧，我會覺得我好似去咗全世界，去咗全宇宙咁樣。即係當自己奔波咗好耐，然之後翻去一個好安全、好似自己歸屬嘅地方，其實係好幸福嘅。咁亦都會有一啲小嘅細節，係好似睇嗰個 CCTV 咁樣啦。其實都係我阿嫲成日做嘅。我一開頭覺得哇，你太八卦，因為真係有啲人唔知道可以睇㗎嘛。然之後就喺嗰啲度做啲好古怪嘢，因為我都會陪佢睇嘅。咁然之後，但係後來就發現原來我要透過呢啲咁日常嘅嘢去講到阿嫲佢嘅內心世界，又或者因為阿嫲佢好孤單啊，佢好想知道究竟有邊個人可以嚟睇佢。去到即自己獨處嘅時候，咁我每一次入 lift 嘅時候，佢都會我都會同佢打招呼，然之後就發現佢已經企在個 lift 門前等我，好似係講啱咗嗰句説話，就係睇住你離開又等緊你翻嚟。佢每日都喺度做緊呢件事，所以我唔寫呢個故事，我覺得對唔住阿嫲嗰份愛咯。同埋其實而家阿嫲都走咗嘅，佢係即係瞓覺就係瞓晏覺嗰陣時走。其實我有時入 lift 咧，我都會照寫下，我唔知道邊個老人家係監督到，可能以前見過我嘅，咁可以都有一個溫暖，同埋其實阿嫲都住咗喺我心入面。哇，好靚！我都想要呢兩張相。正㗎，一定要 po 晒嘅。啊，呢個尋日添咗。邊個㗎？你嚟咗兩場啦，係咪啲人睇啊？多謝你。哇！你竟然有呢個版本，手摸咗。係啊，我有舉手。多謝你，多謝你，多謝你再嚟，多謝你再嚟。咁你要記得錄低啊，錄低張台，跟住 post 啊 tag 我哋 share 出去，咁就會令到呢一套戲會更加多場次，我哋會有更加多嘅可能。即刻寫個讀後感嘅 post，聽我哋，thank you。我哋廣東話先，可以。好，3、2、1，幸運閣戲院見，幸運閣戲院見，好，多謝大家。多謝大家。